歡迎大家收睇《星都激曬》。咁啊，嚟到禮拜尾咧，就要同阿麥先同阿張炳良教授探討一下好沉重嘅香港點行落去啦。但係我覺得沉重之餘咧，我哋都盡量要令個心態係舉重若輕嘅，要有信心，先行得落去嘅，係咪？我哋第一集嘅時候，教授話我哋好似開咗個哲學題喎，咁但係發現有好多實例。其實都不是真的咁沉重啫，係咪？你能唔能夠一步一腳印睇到眼前，真係肯行啫？咁講到呢度咧，我就想翻翻去另外一個可能都是要向阿教授起導師有得問的問題，就是另外一個你提過大前研一啦，但另外一個咧就是福山的歷史終結，歷史終結啦，即係民主社會、自由經濟，似乎都是全地球所有人類社會都要行啦，爭在你行得快定行得慢嘅啫。咁近年佢自己都有很多修正嘅，即係佢話：我有啲錯誤咗嘅假設或者不準確的假設，佢一路喺度修正緊嘅。咁證明就是學者就有呢個反思啊，就是喂，我以為我啱曬嗰樣嘢，歷史都可以終結，唔緊要，我褪翻後，我再調校一下咁樣。咁其實一國兩制咪正正就係咁樣咯，係咪？我哋就應該係不斷咁調整，冇話一款一國兩制噶嘛，係咪？如果用呢個框架去睇我哋人類社會係咪真係有排都未行到歷史終結咧？係咪即尤其是新自由主義被批評得咁緊要？金融海嘯到而家啦，係小布殊到特朗普俾人焚到覺得哇，民主社會直情或者民主進程受到好大嘅要脅啊咁。講到好大咁，如果我一個小小嘅城市處於兩個超級大國中間嘅磨心，點去睇呢個社會中就歷史終結論咧？點去睇呢個社會嘅發展咧？其實歷史終結咧，佢個全名咧就係。The end of history and the last man 係啊，仲有一個人嗰個係 the last man 嗰度係緊要嘅。點解咧？因為佢講歷史終結係講人類歷史嘅終結，就唔係真係即係所謂世界嘅終結。仲有好多動物嘅可能。因為佢假設就係咧，人類個歷史咧，睇翻過去喺佢當時嘅分析咧，佢用一個黑格爾嘅哲學角度分析咧，就係話人類不斷咧係同大自然競賽搏鬥緊，大自然搏鬥。係嘛？透過科學嘅產生啊，透過人類個技術啊、能力啊、思考等等。咁跟住咧，亦都係好多人類自己本身制度上嘅搏鬥。咁無論係宗教嘅戰爭啊等等嚇。咁佢覺得去到最後，即係睇法係佢嘅睇法啦。我而家證明係短視啦，就話去到某個階段咧，好似。鬥爭完咯噃，因為當時共產主義同埋資本主義嘅鬥爭，佢覺得佢認為蘇聯瓦解、東歐崩潰之後咧，就等於共產主義滅亡啦。咁啊，新即係所謂自由民主主義咧，就冇咗對手啦。咁啊，人類去到冇對手階段，又戰勝大自然啦。咁啊，冇得可以再鬥啦。收工。End of the last man， 即係 the last man。冇咁簡單嘅呢個世界。佢就以為嗱，當然佢定呢個題目，學者都好中意嘅題目定得好漂亮嘅，即係唔係咁簡單。咁但係咧，即係咁就導引咗一種論述咧，就覺得冇嘢可以再鬥啦，同天鬥鬥完啦，同人鬥鬥完啦，咁即係點咧咁？咁但係之後咧，好快咧就肯定頓啦。Huntington 就提出即係文明嘅衝突咁文明衝突其實就話其實永遠即係有分歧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睇翻個世界發展咧，去到你認為好似一片美好啊，譬如依個全球化，全球化呢個 Thomas Friedman 就佢出過本書世界扁平啊嘛，係嘛？咁啊以為已經世界和平啦，和平共處咁啊即係互動非常之頻繁，冇咗邊界咁。咁但係而家睇翻一個扁平咗嘅世界，一樣有戰爭，一樣有不和平。咁所以我即係如果從我個人嘅一個即係哲理上嘅探索咧，我覺得其實咧矛盾啊衝突經常都會有，有人就有衝突。咁所以我哋唔能夠假設咧一個冇衝突嘅社會、冇風險嘅社會，反而我哋要培養我哋處理喺不同嘅時空底下。啲風險嘅所產生嘅問題，但係而家最恐怖嘅情況就係我哋本嚟係有一個好盛世嘅年代啦，到突然間去到一個多變，甚至乎可能要面對一個戰爭嘅威脅，包括近排嘅俄羅斯同埋烏克蘭嘅戰爭啦，包括我哋嘅台海兩岸到局勢都好似越嚟越極端啊。其實喺一個咁嘅即係之前有一個好似盛世，到而家去到極端嘅情況，係人類喺。
上面，我哋要點樣適應啊？呢樣嘢？如果我哋客觀去睇咧，睇翻誒，無論我哋自己即係中國嘅過去歷史，或者甚至世界歐洲啊誒嘅歷史咧，你都可以話咧，其實戰爭同和平嘅時間係差唔多。嗯，你聽歐洲係嘛？我從第一次世界大戰到二戰到戰後啊，所謂冷戰時期啊，咁到近期啊，咁其實咧有段時間係和平，但相對嚟講喺個歷史長河裏邊咧，和平嘅時間唔係永久，亦都有時可以好短暫。咁我哋呢代，包括埋你呢代啦，族起碼現時啊，我哋好似好慶幸，因為我哋成長嘅時候咧，天下比較太平，相對地嚇。但係睇依個地方啫喎，如果你話當時全世界嚟，東南亞未必太平嘅喎，內地文革時期係咪啊？即係咁，所以變咗我哋要善，我當我哋和平，我哋太平嘅時候咧，我哋要珍惜。同埋點樣能夠咧，係都保持一種所謂韌力咧，係啊，去面對一個可能即係比較多風險、多變動嘅時候。我聽阿教授同埋先咁講咧，我原本咧係相對係樂觀嗰類人，咁因為我自己覺得一國兩制咧，咪就正正係食曬你黑格爾兩邊啦，係咪？我兩個制度啊嘛，係咪？咁我仲唔最順係嘛？咁但係我發現，原來唔係喎，你以為好順咧，世界真係唔平嘅喎，係咪？香港都唔係平嘅，其實你。就係會同你經歷2019年唔止，2020年唔止，2021年嚟到2022年係嘛？邊有咁平啊？係咪？問題就係乜嘢係香港人呢？就係係喺你唔平嘅時候，你展現咩韌力，你先係香港人啊嘛？係咪？獅子山精神唔係喺你天下太平嘅時候展現出嚟嘅，獅子山精神就係大家捱緊苦、濟緊水嗰啲年代出嚟噶嘛。而家我哋再講係講緊就係點樣有呢個韌力咧？咁教授，如果我係翻我哋。所謂理念層面呢個討論啦，由哲學層面落去理念層面，我哋見到以英美為首，去到歐洲嗰、那個叫新自由嘅主義浪潮，去或者歐洲佢哋係一種叫做社會嘅民主主義啊，social democratic 嘅一個societies，都唔係好頂得住啊，因為俾嗰個反移民啊、宗教啊、種族嘅衝突咧，衝到散曬。但另外一邊咧，你左翼陣營咧都有人講噶，喂，其實你有中國特色嘅社會主義，有好多市場元素嘅喎，都已經唔係以往嘅左翼嘅思潮嚟嘅咯，好似兩邊都冇咗套理念啊。咁調翻轉頭，係咪香港可以試下搓下諗下？塑造一下一啲新嘅路向咧，我哋應該點樣即係祝福我哋呢一代同埋下一代咧？我覺得咧就每個社會都面對佢一啲嘅挑戰嚇，一啲嘅困難。咁我哋都嘗試用學習嘅態度就啊睇人家點樣做啊，或者認為某啲嘅理論框架、某啲嘅制度框架係好嘅，咁我哋輸入嚟。但係講到最終咧，睇翻我哋自己香港過去嘅經驗都係話，其實我哋唔係抄人哋。而得到所謂成績嘅，我哋都係話咁啊，腳踏實地啦啊，咁啊，以前香港我哋叫 can do spirit 啊嘛，係做得到嘅啊，做得到即係得噶啦啊，我哋做到嘅掂嘅咁啊。嗱，譬如我哋睇新加坡，嗱，今天新加坡喺好多人眼中就覺得相當完美嘅，但係你睇翻新加坡喺立國嘅時候，喺佢60年代獨立嘅時候，新加坡差唔多都算係一窮二白，喺當時嚟講係嘛？咁嗰陣時，我最記得李光耀，有幾次有機會同佢傾。李光耀就話喺70年代、80年代，佢每年都起碼嚟香港兩次，睇香港啲咩新嘢，就帶翻去新加坡學習香港。所以近排就成日咁 send 佢啲官員嚟香港學習啦。咁喺內地都一段時間學香港，係嘛？咁其實香港亦都一段時間學人哋，係互相即係將其他地方一啲嘅經驗作為他山之石，咁啊睇睇我哋有點。但係最終嚟講，你一定要建立喺你本土嘅經驗裏邊，每一樣嘢係完全係輸入嘅。喺內地佢喺改革開放個過程裏邊，好多嘢都係本土嘅，佢唔係淨係抄人哋。佢本土自己創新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就係冇一個完美制度，亦都咧表面上好似係相同，實際上唔同嘅。我曾經我記得我寫文章，因為嗰時爭論所謂三權分立，我記得喺明報我寫篇文，我叫《白馬非馬》，即係話咧，就算民主制度都好啦，個個聲稱民主，咁啊好似馬啦，但係一個黑馬一個白馬一個棕色，
美國嘅民主同歐洲民主好唔同，英國民主同歐陸民主，你法國啊、德國好唔同，係嘛？就算你話社會主義行社會主義國家都可以好唔同。咁所以我覺得咧，香港作為個城市，一國兩制底下喺唔同時期，香港嗰一制佢都有佢好唔同嘅特色。但係個精髓一國兩制就係咧，同內地全國嚟講有兩套制度。咁所以大家之間盡量能夠發揮到適應佢本身嗰個城市、那個地方佢個需要啊，佢嘅特色。其實內地都要有個警惕嘅，我覺得，即係話有段時間過去嗰一十幾年都算好風光，整體嘅發展好，但係都要即係所謂汲取歷史嘅教訓，其他地方嘅經驗都可能有新挑戰嘅，就唔可以話咧係任何時期都好。好暢順，世界係咁樣。咁啊，多謝阿麥先請咗阿張炳良教授上嚟。唔好客氣啦，我哋呢個思考嘅旅程咧，呢個禮拜就嚟到終結。但係對熒光幕面前嘅你咧，個思考旅程咧，而家先開始啫。咁啊，大家一齊諗點樣去打造一個更加好嘅香港啦。再次多謝張炳良教授。多謝。今集咧，我哋繼續好高興請嚟咧香港警務處毒品調查科情報組嘅李慧思警司咧，繼續同我哋講下而家喺年青人啊、販毒啊、吸毒嘅趨勢啦。Madam， 我其實聽你講過咧，疫情前咧就可能嗰個販毒嘅情況比較嚴峻啦。咁因為疫情底下咧，好多飛機啊、交通都唔暢通啦。咁但係而家特別海外、境外啲交通都往返得多咗，現在嗰個趨勢同埋個發展係點㗎？其實就住販運嘅話咧，我哋見到疫情前咧，其實係會有好多螞蟻搬家嘅形式嘅販運工作嘅，例如就係可能係一個人佢會去外地嗰度就係拖一個夾。就係裡面有毒品咁樣帶翻嚟香港，但係因為疫情期間啦，我哋有依個海外出入嘅限制，咁啊或者係要隔離咧，咁所以就依啲活動咧，我哋見到係少咗好多。但係喺九月開始，我哋見到香港放寬咗依個隔離嘅之後咧，其實依啲嘅跨境活動咧，我哋見到係多翻嘅。即係已經由犯罪分子又活躍翻啦。係啦。咁係咪都仍然係比較多利用咗年青人咧？都有嘅，佢哋咧可能就係會同年青人講咧，就係有海外嘅工作機會啦，或者係請你免費旅遊，咁咧就係帶一啲物件翻嚟香港，咁就已經係完成咗依個嘅工作啦。即係喺香港呃佢咧就去咗海外，可能係話去玩啊、去旅遊啊，跟住過程裏邊咧就叫佢幫手攞一啲嘅行李翻嚟。係啦，而可唔知道，即係個年輕人根本知，可能都唔知裏邊有毒品添，係嘛？其實佢哋會知嘅，佢哋會知嘅。我哋以我哋嘅調查得知咧，其實佢哋好清楚知道依一啲嘅裡面係會裝咗一啲嘅毒品咯。例如就係可能佢會將你嘅夾就話啊，你今日俾我啦，咁跟住我就會將啲毒品擺喺裏邊，咁我就可能唔係就咁擺喺個夾裡面嘅，可能係攝喺啲內格裡面。但係其實嗰個人咧係年青人啦，就算佢去海外工作咧，佢都係知道其實佢係幫緊毒販嘅。點解咧？因為毒販都要係保障你唔會偷咗佢嘅毒品噶嘛。咁所以佢會做好多一連串嘅嘢，例如就係佢會睇下你住邊啦，佢會帶你去你屋企嗰度。問一下邊個係你屋企人啦，確保就算你偷咗佢嘅毒品之後，佢都可以揾你屋企人幫手去清還翻依啲毒品嘅債務。哦，所以其實係一個好有組織嘅一個犯罪行為啦。係啦。而點解啲年青人係咪都係真係就係因為有得去旅行，定抑或啊其實有陣時都牽涉到可能有啲其他嘅金錢上面嘅利益㗎？其實金錢對佢哋嚟講係非常之吸引，可能去一次大陸翻嚟香港，可能只係三四個鐘嘅行程，咁已經可以賺到10,000蚊、20,000蚊嘅人工一日喎。咁佢哋自己計，可能我一個月做三次，已經有30,000蚊。咁所以對於佢嚟講咧，其實係非常之吸引。但其實而家科技咁發達，而且警方喺關口都守得咁嚴謹啦，大家，我哋過去有冇都真係捉到一啲案例咧？其實有嘅，我哋譬如話係之前咧有一單係我哋有個15歲嘅少女啦，當年咁佢就由大陸拖一個有20公斤可卡因嘅夾翻嚟香港，咁我哋根據情報就喺關口度截停咗佢。咁啊，佢就都有同我哋講，其實佢唔係做過一次，佢做過好幾次㗎啦，已經。
咁啊，點解佢要繼續做呢？就係、是第一就係佢覺得個金錢好吸引啦。但係去到佢唔想做嘅時候咧，毒販就同佢講：除非你揾到人接替你嘅工作，如果唔係咧，你一定要繼續做。如果唔係，我就會同警方講你係幫我販毒嘅。哦，就威脅佢。其實佢可能初頭諗住賺下快錢。可能第一兩次就僥倖心態成功了，反而最後咧就係俾人哋基本上威逼要繼續做下去。最終嗰個女仔點啊？最終佢咧就係判咗17.5年嘅監禁。15歲。判咗17.5年。已經係認罪後扣減咗1/3嘅折扣。哦，如果唔係就講係20幾年。20幾年係啊，同埋因為有跨境嘅元素咧，喺法庭嗰度都係有加刑嘅。其實事後你哋有冇都同呢個女仔去傾下？佢用一個咩心情，或者佢擰翻轉頭件事，佢有咩睇法嘅？其實我哋都有訪問到佢嘅，同埋訪問咗佢媽咪。我哋訪問佢嘅時候，佢係坐緊監啦。咁我哋都拍咗一條片嘅。咁啊多謝懲教署嘅幫手。咁我哋就係可以拍攝到佢在囚嘅訪問。咁佢都有同我哋分享，佢係非常後悔，佢用10,000元，但係要付出咗咁多嘅青春。嗰陣時我係15歲，佢哋知道我未成年，因為喺即係做呢樣嘢之前，佢哋會叫我俾我身份證號碼佢哋啊，同埋住址證明，所以佢哋知道我未成年。當時始終因為覺得都係抱住一種僥倖嘅心態啦，覺得唉冇咁容易衰嘅，同埋佢哋都同我講話你咁細個，同埋都唔係做好多次一兩次，唔會咁容易俾人拉到嘅，都抱住一種賺快錢嘅心態咯，同埋冇諗過事情原來係咁嚴重。當我知道咗嗰啲係毒品之後，我有同佢哋講過話，我希望即係唔希望再做啦，但係佢哋當刻就同我講話。你可以不做的，但是你要找人去接替你，接替你的工作，然後你才可以不做。但是哪有那麼容易找個人去突然之間接替你，所以都是選擇了繼續幫他們做下去。過了一排之後，然後我就再跟他們說，我不想做了，因為始終覺得風險很大，還有很害怕，即是很害怕會碎。但是他們那時候就開始轉了一種說法，就話你個身份證啊，我知道曬你屋企嗰啲資料啊，俾我感覺係覺得好似如果我唔繼續幫佢哋做落去，佢哋就會去騷擾屋企人啊，同埋當刻我屋企人明知道我係做呢啲嘢，所以我嗰陣時都係繼續幫佢哋做落去。其實我最想同我媽媽講嘅就係、是，真係覺得好對佢唔住咯，入咗嚟，係啊。即係做咗啲咁錯嘅事情入咗嚟，同埋喺呢段時間都陪唔到佢，係啊，即係或者啲好少嘅事啊，或者佢病啊，有時嚟探訪同我講，我都會好擔心佢。以你嘅經驗，一啲年輕人可能真係犯咗罪行啦，或者啊甚至係販毒啦，咁判完監出嚟，佢哋投身社會嘅過程係點㗎？其實投身社會都會係有困難，但係據我所知咧，其實懲教署都有去幫佢哋去更新，例如鼓勵佢哋係翻學啦、讀書啦，或者係有啲一技之長咁樣嘅。但係都有個過程，始終10幾年嘅光景都唔容易去揾翻嚟啦。係啊，其實對於佢屋企人嚟講，都係一個非常大嘅打擊。你哋有冇訪問佢媽咪？有啊有啊，係喎。佢媽咪點睇嘅？訪問嘅時候就話，佢好記得喺法庭聽到依個判決，佢一片腦海空白，因為佢真係諗個女15歲要坐17.5年出嚟都唔知係點。咁我哋訪問佢媽咪嘅時候，佢個女已經係即係坐咗幾年監啦。咁佢就話沿途咧其實都好多謝即係有社工嘅幫手啦。咁但係都有一啲嘢係補救唔到嘅，例如就係佢見住個女15歲仲係可能青春少艾，咁可能而家已經20歲，但係個樣子已經變咗好多，佢冇辦法同佢影相。去記錄依一啲嘅時光，即係好似人生係空白咗10幾年。其實當時判嗰一刻，其實我真係一個字都未聽到，又係到底判咗幾長時間㗎？我收尾先聽佢哋講話判咗17年，當時真係接受唔到啊！阿女先15歲，俾我判完之後坐喺法院嗰一刻。
知应该是怎样，除了喊我要可以怎的。那时候他说我得很废的，我知道是更严，他都不知道说他是更严重的。他说我知道是更严重，我怎都不会了，都不会去做了。阿里就说我都做错了，我没有使自由了。以前在外面呢你照顾我，以后呢我出回去呢我就照顾你。所以即萬幾元的一個叫做誘因，犯了一個比較嚴重的罪行，然後他換來的其實不單純是時間，還有剛才麥同你所說的，其實一些很多生活上的點滴都是會錯過了。所以那些年輕人真的沒事，無論是販毒還是吸毒，只要做了一次，你覺得自己會守得住嗎？但是客觀環境因素可能就令到你守不住，例如剛才講的一個案例，我們本來想做一兩次有僥倖心態成功了，結果呢他想不做，毒販也會威脅你，也有很多個案呢就是你吸毒試一下，試了一次其實慢慢你就染上了毒癮，然後那個可能整個人心都會很大的變化，甚至乎可能即摧毀了，真的不值得呢去透過一個即時的快樂的感覺又好，即時的物質上面的一個誘因都好而去做的。所以繼續希望各位年輕人要警戒，我們各方都要協助，老師、家長、媒體、執法機構都要繼續努力。我們期盼呢我們可以令到帶到更多的正能量和正確的信息去到社會上。再一次多謝李慧詩醫師和我們去了這麼多的分享，多謝你。Thank you.